就係上去雪層山頂啦。咁啊，你冇市區，基本上火車都唔使上。不過唔係嘅，我朋友嗰架都係嗰架市區 DWD 嚟嘅，照上可以行。哎呀，又拖架，頂你個肺！你睇下嗱，幾麻煩啊！就咁樣拖車啦。第一拖，所以咧，所以一轉上嚟你就預咗拖車，太正啦！頂你個肺！唉，四區都鏟落山啊！唉，哥仔，所以話呢度你唔拖啊，你唔玩都幾麻煩。你真係你唔識拖，你唔識揸嘅話咧，就喊咁口。拖我唔知幾多錢喎，可能免費嘅呢度。唉，所以我要帶條大皮帶先得。你話呢隻咩嚟㗎嘛？又係坦克300嚟㗎嘛？坦克300都要拖，唉，你諗下幾大鑊，拖正啊！其實係，所以而家有樣俾你睇啦。有樣俾你睇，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執生啊，大家揸依咁嘅路嘅話就〜